上集就睇到消防車咧，到底有啲乜嘢裝備，有啲咩法寶啦。嗱，至於消防員個人自己喺入火場之前要點樣着咧，先至可以保護自己咧？等我問下 Tommy 同埋 Anthony 先。Hello。Hello， 你好。聽講呢啲又非常之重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着嘅時候亦都要有順序、有方法先至會着得妥當㗎。簡單啲嚟講咧，着落嚟就好似着雪褲，不過對鞋已經喺入邊㗎啦。即係我哋擺埋一齊嘅，可以分開。我哋睇到呢一個呢同件褸係益陽嘅質料嚟嘅。係。呢度整咧係有3層嘅。有個外套嘅，外套咧就係幫我哋唔好話戒親篤親咁樣。跟住入邊有個係 moisture barrier， 即係防濕嘅。跟住再入邊再第3層咧就有個 thermal 嘅，即係隔熱嘅。係啦，隔熱㗎啦。咁因為我哋着咗呢個咧，因為我哋出汗咧全部都係流晒喺入邊度嘅，即係會好熱㗎啦。跟住我哋有件可以叫做消防褸，或者可以細路仔咁樣叫一件雪褸咁樣都得啦。都係同個條褲一樣有3層嘅。都係3層㗎啦。佢唔係防火。係啦，即係到我哋去1200度 Fahrenheit 咧，都會開始燒㗎啦。係即係我哋係買時間咁樣嘅。好，我而家咧對做消防員咧充滿一股熱誠。咁啊，我見到啲 gear 其實都唔係咁難着。第一樣挑戰，如果我着到佢60秒之內咧，我就有資格或者可能成為一位消防員。咁我而家就挑戰阿 Anthony， 不過我揾咗個幫手 Tommy， 記得幫下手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掹條褲跳下跳下咁樣，係啦，拉鏈，係啦，跟住貼好晒佢先，貼好埋呢一個。我就挑戰失敗啦。Anthony 老老實實，當初你入行嘅時候練咗幾多次先可以做到60秒呢一個挑戰？起碼差唔多100次㗎。哇！咁我都唔係好差啫喎，第一次都1分35秒。係啊，都好好㗎啦。你覺得最難係邊一部分啊？着呢一個最難應該係呢個 pack 咯，或者啲拉鏈啊，有時你想做得好快，跟住拉唔到啲拉鏈咯。同埋呢個係要用自己一個人完成嘅，因為你隔離嘅同僚都係做緊同一樣嘅嘢，咁冇人得閒幫你嘅，咁所以呢一個成功嘅第一步，做消防成功嘅第一步就要着好呢一副 gear 啦。要真正體驗做消防員嘅滋味，淨係着上套 gear 係唔夠嘅。喺阿 Tommy 嘅指導底下呢，教下我到底點樣救火，點樣用呢個水喉啊！咁我而家俾你試下用手扭開呢啲咧。好，呢度有3個嘅，咁我就試下扭。呢個最大喎。最大㗎啦。哇！睇下上邊呢一度咧，見到一個箭嘴啊，佢寫住話開係扭邊邊嘅。我哋咧就會扭到有水為止。有水啦，咁我咪可以閂啊？係啦，開多少少，睇住。哦，即係呢個咧係 make sure 佢啲水冇塞到嘅，咁就閂翻埋。跟住我哋駁條水喉上去呢一邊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個水龍頭，係啦，咁多扭晒啦，係咁多。佢會停㗎啦，因為係啊，停㗎啦，係啦，跟住就會慢慢會駁我哋個水喉。咁少少嘅啫喎。再多啲啊，扭多啲啊。扭多啲嘢可以。哇！可以 all the way。係啦，就係咁多啦，咁就開晒啦。我哋嘅手細少少，就呢度係咁多。我哋去第邊啊？我哋而家係救火。救火啦！哇！係啦，慢慢開。開啦係啦，射下個底下邊嗰度。咩㗎？射下下邊啦。嗱，試下行前2步啦，我哋。係啦，射下上邊，射下天花板。試下天花板，係啦，跟住試下下邊，你試下可以扭下佢啊！熄咗啦！熄咗啦！好多謝阿 Tommy 咧，為我哋完美示範咗咧，真係消防用嘅水喉咧，去救熄現場真嘅火啊嚇！我知道消防咧有好多工作嘅，除咗救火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技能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哋其實又會做下繩啊，用繩救人啊，或者用
救車禍啊，或者喺 confined space 咁樣啊。咁好啦，我哋一齊再睇下咧真正消防員嘅訓練情況先。